大家好，我係4班盧靜希。今日我要分享一本圖書，就係創意的遊戲書，作者就係五尾太郎。小朋友有冇試過呢？借呢本圖書同你嘅屋企人一齊玩一齊睇呢？今日我就同大家講其中一頁嘅圖書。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小朋友拎住嘅英文字母形狀呢？就想呢，去右邊嗰個五款嘅其中一個嘅英文字母呢，想合拼埋一齊，究竟會得出咗咩形狀呢？今日我嘅答案就唔話俾你知，所以呢，我就同你講，我嘅答案就靠你自己同你嘅屋企人一齊揾啦。我都好鍾意呢本書嘅內容嘅，所以如果你鍾意呢本書嘅話呢，就去2樓圖書館度借啦。呢本圖書都會好吸引低年級嘅思考力㗎。今日我嘅分享到此完畢，多謝各位。